呢個片段呢，就係能量治療。我而家播放呢個片段呢，係能量治療嘅片段嚟嘅。好啦，呢個能量治療嘅片段呢，就播放完畢啦。咁呢，呢一個呢，就係靈音運動。咁我而家播放呢個係靈音運動。好啦，咁之後呢，我就發現喺揾資料嘅時候呢，就有一個地方都幾疑似係有呢啲活動嘅喎。咁呢，呢個能量治療同埋靈音運動呢，都好相似嘅，其實。咁啊，喺我揾資料呢，就發現到有一個地方都係有呢啲運動嘅喎。咁呢，呢個地方嗰個位置呢，就係喺呢一個大廈，喺呢個大廈入邊嘅。咁我去嘅時候呢，咦，就已經發生咗一啲靈異事件啦。我諗住入去睇嘅時候呢，就已經發生咗靈異事件。咁就係呢個 lift 門啊，呢個 lift 門呢，佢就唔知點解無啦啦半關嘅狀態啊，半關嘅狀態啊，即係我諗住入去嘅時候呢，佢無啦啦變咗半關嘅狀態，咁就跟住我就搞咗一輪啦，之後就先至成功上到去嘅。咁上到去之後呢，就見到呢個水牌，呢個水牌寫住係 C8，跟住呢個地方呢，就係呢個啦。呢個名稱係呢個光之鏡心靈能量屋。咁啊，呢一個呢，都係同嗰啲活動有關係嘅，其實。咁啊，呢個就係佢嘅門口啦。係啊，佢嘅入口，佢嘅門口。但係呢，我去嘅時候呢，當時係已經係鎖咗門嘅，即係應該係冇人出入啦，估計係閂咗門嘅。咁啊，呢啲係佢呢個同一層、同一個樓層嘅附近嘅其他公司啦，咁就有呢啲啦，同埋呢個啦，咁樣咯。
跟住就係咁多啦。係啦。